好多人問我拍片點解唔用英文或者普通話去講，因為你用呢兩種語言咧係會令到你嘅受眾多好多。咁但係我覺得我身為香港人，廣東話係我嘅母語嚟嘅。如果我哋都唔去宣傳嘅話，咁邊個會幫我哋做宣傳呢？廣東話係有好多獨特嘅地方嘅。首先咧，用廣東話 roast 人咧係會有攻擊力加成嘅。廣東話係承載咗好多香港嘅歷史同故事，每一個音同每一句俗語咧都有佢自己獨特嘅出處。一個文化咧用翻佢自己嘅語言去詮釋同埋流傳咧，永遠都係最精確嘅。而且無論係 slang 定係粗口都好，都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創意嘅組合嘅。你係直情可以自創你自己嘅組合出嚟。而呢樣嘢咧係其他語言係取代唔到嘅。可能就話啦，咁你廣東話唔係大晒噶嘛？咁如果對方係 foreigners 嘅話，唔通你用廣東話同對方傾偈咩？始終都係要學好英文噶嘛。我喺呢度咧就要俾一個 alternative 大家。呢度咧就係 Cantonese。喺呢度咧你唔需要學好英文你先識到外國嘅朋友嘅，因為佢哋喺呢個玩嘅過程入面咧，佢哋係一齊努力咁融入緊香港嘅本地文化。你唔會有我自己英文唔叻咯咁樣嘅焦慮或者恐懼。呢度成個氣氛咧都係好 chill 嘅。依家 Cantonese 嘅外國朋友咧就有好多啦，咁但係本地朋友咧應該好多人都仲未知道有咁樣嘅嘢可以玩。有興趣嘅朋友而家可以即刻去 follow Cantonese 同埋報名參加佢哋嘅活動。我有時咧都會喺嗰度嘅，有機會係可以撞到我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